네, 오늘 함께 읽을 今日一 본문 齊讀嘅經 12장 1절에서 11절 말씀. 고린도전서 12장 1절에서 11절 말씀 봉락하면서 함께 읽겠습니다. 형제들아,今日要讀嘅經文係哥林多前書12章。 못하기를 원하지 아니하노니 弟兄們，論到屬靈的恩賜，我不願意你們不明白。你們作外邦人的時候，隨時被牽引受迷惑，去服侍那啞巴偶像，這是你們知道的。所以我告訴你們，被神的靈感動的，沒有說耶穌是可咒詛的；若不是被聖靈感動的，也沒有能說耶和華是主的。因此原有分別，聖靈卻是一位；即使也有分別，主卻是一位。功用也有分別，神卻是一位。在眾人裏面運行一切的事，聖靈顯在各人身上，是叫人得益處。這人蒙聖靈賜他智慧的言語，那人也蒙這位聖靈賜他知識的言語。又有一人蒙這位聖靈賜他信心，還有一人蒙這位聖靈賜他醫病的恩賜。又叫一人能行異能，又叫一人能作先知，又叫一人能辨別諸靈，又叫一人能說方言，又叫一人能翻方言。這一切都是這位聖靈所運行，隨己意分給各人的。我哋一齊祈禱。在天父多謝俾我哋有俾每個人嚟到呢度一齊去崇拜。我哋真係好想知道你嘅意思，究竟我哋嘅職能，究竟我哋嘅工作，係真係俾我哋去揾到，直接個恩賜。我哋都有驕傲，將自己擺高位嘅時候，係真係俾我哋去俯伏跪拜。我哋相信呢個位置係你所叫我哋嚟到呢個地方，係真係一直咁樣去引導我哋，奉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阿門。 저희가 어제까지 고린도전서 11장 내용을 묵상했습니다. 我哋琴日為止就一齊默想咗哥林多前書第11章嘅內容啦。第11章入邊咧，保羅提到哥林多教會喺正式崇拜中應當遵守嘅秩序，同埋恢復翻保羅傳俾佢哋嘅教會傳統嘅勸勉。保羅喺11章嗰度敘述嘅嘢就係講緊呢一切嘅目的都係為咗重新凝聚教會，使聚會成為人嘅一個讓共同體更緊捉住主而係有益嘅聚會。而今日開始我哋入到第12章嘅內容。喺第12章，保羅喺講述教會入邊領受恩賜嘅聖徒之間應該如何合而為一，同埋擁有各樣恩賜嘅聖徒如何重新進入喺主嘅秩序中，好恢復主所期望作為基督身體嘅教會嘅面貌。喺主賜俾教會嘅恩賜，第12章係咁樣開始。兄弟們，論到屬靈的恩賜，我不願意你們不明白。喺度所講嘅屬靈的恩賜咧，我哋可以喺度哥林多前書入邊咧係不斷出現嘅一個詞彙嚟，但係喺英文翻譯入邊咧，佢寫住係被記錄為 The Gifts of the Spirit。所以喺第12章入邊咧，保羅特別注重喺探討呢個屬靈嘅禮物，也就係聖靈嘅恩賜。喺哥林多呢個咁一個福音難以進入嘅一個地方，主藉住保羅唯獨以主嘅十字架嘅道建立咗教會，並且為咗使呢間教會堅固地建立起來，我哋亦都睇到主
賞賜咗好多勝利嘅恩賜。單單睇今日嘅本文就可以睇到勝利嘅恩賜多達9種。上帝為咗堅固地建立教會，為咗俾聖徒喺主入邊成為各個肢體嘅一個身體，因而賞賜咗恩賜。而正如我哋一直默想嘅內容一樣，喺哥林多教會呢啲恩賜反而導致到教會嘅秩序崩潰咗，甚至出現咗紛爭同結黨分派嘅局面。保羅指出呢個係因為每個人都想用嗰個恩賜嚟誇耀自己，將嗰個恩賜作為提升自己地位嘅一個途徑。因住基督而改變身份嘅聖徒，從奴隸變成咗兒女。喺經文上寫住，你們知道你們作外邦人的時候，隨時被牽引、受迷惑，服侍那啞巴偶像。所以我告訴你們，被神的靈感動說話的，沒有一個說耶穌是可咒詛的；若不是被聖靈感動的，也沒有人說耶穌是主的。保羅喺度重新睇到你哋係從乜嘢樣嘅處境嚟到如今呢個位置。喺經文嗰度寫住，你們作外邦人的時候，隨時被牽引、受迷惑去服侍那啞巴偶像。我哋喺認識神嘅之前咧，我哋各自追求住肉眼可見嘅事物，彷彿好似嗰個啞巴偶像能夠對我哋嘅生命負責一樣。喺現今呢個世代，就係好似認為金錢可以對我哋嘅人生負責一樣。將物質當作神，呢個正正就係隨時被牽引、受迷惑嘅寫照。我哋總以為喺世俗嘅標準入邊，自己做緊選擇，喺度選擇緊一條更好嘅路。但係正如經文所講，實際上我哋喺屬靈上邊咧係隨時被牽引的，過住一個喺空中掌權者魔鬼底下嘅奴隸生活。最近我同細佬分享緊新生命課程嘅內容入邊，分享到奴隸同富家少爺嘅故事。我哋成日都覺得自己好似可以對自己嘅人生負責，總想去做一個更好嘅選擇，而且覺得喺世上追求金錢萬能嘅人生，睇起嚟好似好有智慧、好有能力咁。但係如果再客觀地睇的話，我哋其實全部都成為咗撒旦嘅奴隸。神將每一個人創造都創造得各有唔同，因此都唔同，使命都唔同。但係最終人們只係追求金錢，將所有嘅人生都過得一模一樣。呢個就好似無論係被造成台、手機定係凳，但係最尾都只能夠用喺同一個用途嘅愚昧處境上邊。我哋當時就係分享咗呢個，正正就係好似奴隸一樣咁樣被牽引走住嘅人生。咁樣對於咁樣嘅我哋咧，喺第3節嘅內容咧，神賜俾我哋能夠稱耶穌為主嘅恩典。呢個就好似一個富有嘅主人嚟到付咗代價，將我哋從奴隸身份中贖出嚟，同我哋嘅資格無關。如今我哋能夠稱上帝為主人，並且上帝恢復咗起初創造我哋嘅目的，照住各人嘅恩賜恢復我哋，稱我哋為富貴之家嘅兒子同女兒。因住耶穌十字架嘅代價咧，我哋嘅屬靈身份咧完全改變咗。跟住上帝嘅聖名，我哋被賦予咗稱神為阿爸父嘅權利。而喺第3節提到，若不是藉着聖靈，我們就無法承認神為主。並且呢度亦都提到可以藉由一個人承認耶穌的話語，嚟分別佢係承受咗聖靈呢，定係有其他鬼魔嘅靈進入。由此可見，當時除咗有聖靈嘅運行之外，亦都有好多其他惡者嘅屬靈
喺第四節至第六節，恩賜原有分別，聖靈卻是一位；職任原有分別，主卻是一位；功用原有分別，神卻是一位，在眾人裏面運行一切的事。喺度，保羅說明咗喺教會入邊因聖靈而領受嘅恩賜、職任同功用，最終全部都存在於同一位聖靈、主同神之中。保羅喺度運用咗聖父、聖子、聖靈三位一體嘅特性，為哥林多教會入邊嘅許多恩賜、職任同埋功用落咗一個結論。但係，正如主都係三位一體一樣，聖徒嘅恩賜、職任同功用最終亦都係為咗合一而存在，叫別嘅靈魂得益處嘅聖靈顯明。而嗰個唯一嘅目標，正如喺第七節所記錄，聖靈顯在各人身上，是叫人得益處。喺之前第11章，保羅指出咗教會嘅聚會冇益處，反受其害。而我哋喺第11章睇到嗰個成為益處嘅標準呢，係與對教會其他肢體嘅關懷連結喺一齊。因此喺教會入邊，因聖靈顯明而賜下嘅恩賜、職任同功用呢，嗰個目的最終絕對唔係為咗俾哥林多聖徒去高舉自己、顯露自己，而係為咗幫助並且救活其他人。第八節到第10節，這人蒙聖靈是他智慧的言語，那人也蒙這一位聖靈是他知識的言語，又有一人蒙這一位聖靈是他信心，還有一人蒙這一位聖靈是他醫病的恩賜，又叫一人能行異能，又叫一人能作先知，又叫一人能辨別諸靈，又叫一人能說萬族方言，又叫一人能翻方言。呢一切都是這一位聖靈所運行，隨己意分給個人的。喺度呢，保羅大致將其分咗9種嘅恩賜、職任同功用：智慧嘅言語啦，知識嘅言語，信心、醫病嘅恩賜、行異能、作先知、辨別諸靈、說方言同埋翻譯方言。上帝喺創造我哋人類嘅時候咧，並唔係將我哋創造得一模一樣。喺世界上生活咧，我哋漸漸咧唔記得咗我哋自己有咩特別嘅之處。所有人都喺同一樣嘅標準下邊接受一切嘅審判，甚至誤以為只有世俗所指示嘅成功呢一條路而盲目去奔跑。睇翻過去，當我決定留喺韓國教嘅時候，嗰個係我揾唔到人生目標，面臨住必須要行其他人都行緊嘅同一條道路嘅壓力時期。正當我因無法得知自己人生嘅目的而彷徨嘅時候，主揾到我。當我聽到神喺世界上無數嘅人類入邊特別創造咗我呢一個人嘅存在嘅事實嘅時候，我嘅人生先產生咗目的同盼望。而喺揾呢個目的嘅過程入邊，我就嚟到如今呢個位置。因此當然可以好似我哋所諗嘅一樣，可能係屬靈上邊某種嘅特別嘅能力或者體驗，例如喺度所講嘅醫病、先知等等。但係我認為更加重要嘅係去明白神點一樣嘅存在去呼召我哋，以及喺基督身體呢個教會入邊，究竟賜俾我哋嘅角色係乜嘢？因為有時可以係我哋嘅所擅長嘅才能啦，有時係即使我冇咁嘅能力，
但係神派我哋去呢個崗位，嗰個都可以成為神賜俾我哋嘅恩賜、職任或者功用。保羅喺哥林多前書入邊咧，一直冇主張自己嘅任何權力啦，甚至到咗放棄嘅一個地步。相反地，喺口才唔叻，外表睇起嚟有不足，以世俗標準嚟睇有缺乏嘅情況之下咧，保羅依然選擇喺主所差派嘅崗位上邊，只係傳揚住主十字架道嘅生命。以前曾經聽過神牧師，亦都領受住好多嘅一樣咁嘅屬靈嘅恩賜啦。但係神牧師雖然領受呢啲嘅恩賜，卻唯獨專注於傳揚主嘅福音，並且默默去信服，跟隨住主所賜嘅一個崗位，睇住牧師帶領我哋拓撲教會嚟到今日嘅位置嘅模樣，我深深感受到佢真係活出咗如同保羅一樣嘅人生。第11節，這一切都是這位聖靈所運行，隨己意分給各人的。今日嘅經文咧，最終總結出咧，呢一切嘅聖靈嘅恩賜都係主嘅旨意之下，就好似 orchestra 一個交響樂團一樣。orchestra 入邊咧有好多嘅樂器，有小提琴啦，有大提琴，有小號，有長笛，好多等等啦。通常咧大概有60至120人一齊去演奏。如果呢度所有嘅樂器都係各自按照自己嘅心意，或者係只係為咗顯露自己而努力咧，就無法演奏出優美嘅樂章啦。其中最關鍵咧就係指揮，所有嘅樂器都要喺指揮嘅帶領之下，聲音先能夠達成和諧，先能夠成為優美嘅演奏。教會亦都係一樣，喺度聚集咗唔同嘅人、唔同嘅恩賜、唔同背景嘅地方。上帝無疑賜咗俾每個人恩賜、職任同功用，然而呢啲必須都要喺我哋呢位指揮，即係主嘅入邊，先能夠成就上帝所預嘅事工。我喺度諗緊，我都喺度揾緊呢啲恩賜、職任同功用嘅過程。細個因為跳舞跳得好，就諗住自己係咪有跳舞嘅恩賜咧？因為識唔同嘅語言，就諗住自己係咪有語言嘅恩賜咧？呢個時候似乎都係想喺表面上面嘅才能去揾自己嘅身份認同。然而最近呢段時間咧，就俾我漸漸脫離咗我個人呢個地方，進而更加睇到主呼召我嚟到呢個身體嘅教會入邊嘅目的，將我哋從香港教會擺喺度嘅理由，同埋未來伴隨住呢段婚姻神所要引領嘅方向，同埋上帝呼召我所在嘅崗位究竟喺邊度呢？當我繼續去揾嘅時候，我開始明白，如今無論我嘅狀態如何，能唔能夠做到已經唔再重要。仰望呢一位同埋跟隨一位指揮，主嘅指示就係一切嘅全部。能夠企到呢個位置，跟呢個位置上面，感覺亦都係處於呢個過程入邊。再次總結今日嘅經文咧，喺第1至3節咧，神將我哋從罪惡同撒旦嘅奴隸之位救出嚟，重新恢復咗創造我哋嘅目的，並賜俾我哋聖靈，各自允許咗恩賜職任同功用。呢個再次俾我哋銘記，因住主嘅恩典，我哋嘅身份認同已經係完全改變咗啦。今日我哋被呼召承擔緊乜嘢嘅恩賜職任同功用呢？
呢個可能係喺地域上邊係江陵啦、聾人或者係海外，亦都可能係今日所賦予嘅工作、事工或者侍奉，又或者係家庭、公司或者係學校，呢啲全部都係特別賜俾我哋嘅崗位。上帝對每一個人都有一個特別嘅計劃，而去創造咗我哋。第4至6節入邊呢，我哋必須要記住，所有呢啲嘅恩賜都係源於一位主。我哋必須要準確地知道賜下呢個恩賜嘅目的，正如製造凳嘅人呢最了解凳嘅用途一樣。我哋必須去尋求並且明白賜下呢個恩賜嘅主嘅旨意。第7節提到呢個最終係為咗其他靈魂嘅益處。願我同各位今日都能夠成為反省自己，如何使用呢個賜下嘅恩賜同崗位嘅時間。我哋究竟為咗心靈靈魂嘅益處，為咗齊心同主更加親近而去使用佢啊？定係相反地，為咗高舉自己、奪取自己嘅榮耀而使用佢呢？我哋應該要引以為戒，並且深刻去反省。喺8至11節入邊，今日嘅經文以這許多恩賜、職任與功用，乃是照着主的旨意分發，且在主的指揮下時，主嘅旨意便能夠成就，作為終結。我哋一齊禱告。主啊，首先我哋銘記並且感謝你嘅恩典，因住你嘅恩典，將我哋從罪惡同撒旦嘅奴僕之位救贖成為你嘅兒女，因着你嘅寶血嘅代價，重新恢復咗創造我哋嘅目的。今日亦都求你以聖靈親自引導我哋，獻上感謝。然而我哋今日害怕，今日因住主嘅恩賜，自己反而高傲起來，甚至處於喺同主疏遠嘅位置。主啊，求你真係俾我哋停靜嘅腳步重新邁開，好俾神為我哋所預備嘅計劃能夠完全成就。懇求你親自引導，使我哋最終能夠走向建立教會、救其他靈魂嘅崗位。喺準備修養會呢個時間，求你真係俾我哋整理呢30年嚟教會入邊運行主嘅引導。喺未來嘅腳步，願我哋每一個人喺主面前以信心尋求領受心意，為咗呢段時間結出承擔呼召我哋成為拓撇教會使命嘅果實。我哋為修養會並且準備呢一切嘅侍奉人員去同心禱告，我哋一齊禱告。